老細呢個盒幾多錢啊28蚊。哦，寫張收據俾我。買個盒仲要寫收據？公司報銷啩？唉，得，買個盒仲要寫收據。公司名幾多？新疆維吾族。啊？你都係講返普通話啊？新疆維吾爾自治區博爾塔拉。博爾塔拉。蒙古自治州博洛市烏圖哥拉果鎮。老細突然間唔射㗎？唉，算啦，送俾你啦。唔使錢啦，老細。唔使啊，你走啦。唉，買個盒都咁麻煩，有蝕本。拉姑過下嚟。咩樹啊，澤哥？拉姑隻包好污糟啊，攞去清洗下。好啊。拉姑洗乾淨。澤哥，我擦得夠唔夠乾淨啊？死啦，乜都冇啦，冇啦。你冇以為同我好熟就為所欲為，成日都上班遲到，咁樣影響唔好噶嘛？得啦，幫我攞個撈匙入嚟。啊？咁快嘅？你邊度攞出嚟㗎？你理得我啊？幫我攞把煙過嚟，攞埋個火機，充電寶。阿玲，操，牛逼，真係牛逼，係真係牛逼啊！得啦，唔使打開，唔使啦。大姑，我哋係咪好拍檔？係。我屬唔屬於一個好 boss？屬於。咁我平時對你好唔好？好，非常好。我發嬲嘅時，氹。咁我去劈友。傷。月底啦，我有困難，工資遲發幾日得唔得？啊！你咁咩意思啊？大姑，冷靜啲，我發，我即時發。同客戶傾合同咧，唔需要咁老實嘅，有咁大，吹咁大，拍唔好啩？有咩唔好啊？咁寫合同入邊，跟住學嘢啦。戴總，我哋店鋪咧而家喺清遠都係屬於數一數二嘅頭部啦。18歲，我哋澤哥都有同馬雲合作，參與咗阿里巴巴資金鏈核心一環。唔係吧？咩戰略合作伙伴啊？你咪開通化一半麼？哦，冇錯。佢仲係國家重點人才。喂，吹得有啲大喎。你咪精神黑名單麼？係啊，咁回事。啊，咁你哋真係有啲實力喎。呢啲算咩啊？小米嘅位你知唔知啊？知啊。佢親手喐喎。幾時嘅事啊？做咩我都唔知啊？上個禮拜你飲醉酒，掟撚小會同學。事後諗翻咧，都係有啲後悔嘅。你居然做過啲咁嘅事，咁當時雷總點講啊？賠錢啦，200幾個啊。係200幾個。咁你真係犀利。後生啊嘛，多時有啲衝動嘅。唔後生啊，08年同馬化騰一齊創業過。仲有咁嘅事啊？真係年輕有為喎。咦嗱，簽埋合同佢先嚇。哇，你唔使考察下先咩？你咁嘅實力仲使考察咩？好，我簽好啦。而家有事走先，嚟合同放呢度嚇。係咁啊。佢係真係有用噶。邊個叫你走㗎？叫你開會聽唔到啊？頂你個肺啊！上班8個鐘仲唔夠你開啊？你上班冇大嘴，仲係你聲大唔記得充電啊？係都要卡去落班時候開會。我有同你發工資㗎，我話幾點開會就幾點開會。屌啱味，你發嗰啲工資買完都唔鹹啊！勞動法邊條規定落班一定要開會？一個落班要開會，一開7、8點，晚飯都唔俾人哋食。你講嚟講去都係嗰篤皮，你係小學生小霸王啊！我做一個老細都陪你哋開會，你憑咩唔開會？屌嗱聲啊！你係公司瓜咗，係咪我哋全部要陪住你一齊瓜？今日我治下呢個臭毛病，一個會邊個中意邊個開，反正我唔開。試下啲酒。
你同我收聲！我唔單止咁走，我仲要過你。有咩事情我哋上定見啊！你黐線㗎，辭職去旅遊，成皮嘢一個月工資啊！話唔做就唔做。你知唔知而家大環境幾差？你出去揾到嘢做咩？揾唔到，你翻去攔住咯。你冇房貸咩？冇啊。咁你冇車貸咩？冇啊。你冇網貸咩？都冇啊。咁你都要社交㗎。我中意自己一個人。咁你唔撈咗，你個5年一金係咪唔要咗啊？話斷交就斷交啊？唔要咪唔要咯，反正我都唔想交。咁你撈咗點算啊？60歲後你退休金都冇啊？今日都唔知聽日事，仲講60歲添。哼，醫保你要吧？萬一你有咩冬瓜豆腐咧？就因為上班周身都痛，嗰啲腰椎啊、頸椎啊、鯉魚筋都不調啊，冚唪唥都係上班上出嚟嘅。萬一你嚟鑊勁嘅咧，天有不測之風雲，呢啲好閪難講噶嘛。咁咪死咗佢咯！你瓜老襯啊，遺產都唔知俾邊個啊？你覺得我要財產咩？孤苦伶仃，死咗你都冇人知啊！有人知，唔通我好易翻生啊？快啲啦！沈萬佬，我整隻靚嘢翻嚟啦！哇，係細夠你喎！嗰刻我仲有2隻，一陣攞過嚟。唔錯唔錯。你幫我同佢再溝通一下。好，睇我噶啦，陳總，多謝你嘅大力支持啊！服務方面，我哋一定會做到最好嘅，你放心啦。我6點鐘拿過來。6點唔得喎，陳總，我5點半落班喎。聽你咁樣傾，咩客都俾你傾死啦！有神經病啊你！就係5點半落班啊嘛！我真係明白個店到底邊個喺度做緊嘢。我一個老細日日做嘢做到仆晒街，收購部收包收明白，銷售部賣包賣明白，啲客戶啊全部俾你搞死晒啊！老細，你冇嬲啦！我唔嬲，我嬲咩啊？我同你講啊，激死我啊，激死我間公司，你哋全部分晒佢！屌你老味你！你搞邊科啊？我哋公司咧要裁員啦，你哋2個咧只可以留低1個。拉姑，你放心，呢件事情咧一定同你共同進退。不如我哋2個包錢搭啊！啊？不如我哋將個決定權俾翻沈萬佬，我哋同時出步，我哋橋得唔得啊？好啊，我覺得都 OK。喂，你哋2個商量好未啊？商量好啊！我哋決定包錢搭，邊個贏邊個留低。哦，咁你2個冇浪費時間啦。包錢搭。咁好啊，拉姑你留低。落班先打會啊！我建議班同事全部換晒佢。點解啊？嗰班人食飯都有病㗎，吓？嗰班人做咩嘢？吉利賣水果㗎，1蚊1斤，2蚊3斤，3蚊4斤，4斤5蚊，嗰度係都要賣4蚊5斤㗎。我覺得佢哋冇咩問題啊，唔買4蚊5斤，咁買邊個啊？唉，我先發現啦，嗰班人智障嘅源頭就喺你呢度。唉，算啦，4蚊5斤唔係最平咯，我算錯咗。唉，今年收包真不好幹啊！他說話收包1個月掙好幾萬，真的不行，我進場打螺絲了。他說馬上要叫我攞書啦。進場的話，我也可以當個流水線線長。他說去到那裡可以當個縣長。咋整啊？實在不行，我回家種地唄。
他还说认真一个亿。那么厉害呢？嗯的。